各位媽媽爸爸，你哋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種嘅 superfood， 就係 flaxseed 亞麻籽啦。咁市面上嘅亞麻籽食品呢，係有邊幾種呢？亞麻籽粉同埋亞麻籽油有啲咩分別呢？食嘅時候有啲咩嘅需要留意呢？亞麻籽同埋亞麻籽油可以有啲咩嘅食法呢？今日呢，我會同大家分享翻嘅，同埋呢，我會帶大家去超市去睇下唔同嘅亞麻籽食品嘅喎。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去超市嗰度睇睇啊！我哋揾到包 flaxseed， 話我哋睇下營養標籤先。咁3湯羹嘅 flaxseed 咧，就有170卡路里啦，纖維咧亦都非常之豐富，係有8 gram 嘅。咁而脂肪咧就 polyunsaturated 為主啦。咁咧而當中個鐵質咧亦都幾豐富嘅。亞麻籽點解會被視為一種嘅 superfood 呢？第一，佢就係有奧米加3脂肪酸啦。Omega 3咧係一種由小朋友由 BB 到成年人到長者、孕婦全部都適合嘅一種嘅食品嚟㗎。Omega 3對孕媽媽嘅胎兒啊，對 BB 嚟講個腦部發展啊，都係會有好處啦。咁咧對一啲咧唔中意食魚嘅人嚟講咧，亞麻籽咧係一個攝咗 Omega 3嘅一個方法嚟㗎。對成年人同長者嚟講咧，亦都係可以預防一啲心血管病啦。關節炎嗰方面咧，都係有好大嘅好處㗎。咁第二咧，亞麻籽裏邊有一種嘅特別嘅物質咧，就叫 lignin 木醇素啦。lignin 咧係一種嘅植物雌激素嚟㗎。咁咧就似乎咧係對一啲女性嘅一啲嘅癌症啊，其實有預防嘅作用嘅。lignin 咧對預防一啲女性嘅癌症咧，其實都有幫助嘅喎。不過亞麻籽食品咧，大家需要留意一樣佢嘅營養特性咧，就係比較容易變壞㗎。特別咧，亞麻籽磨咗粉啊，即係亞麻籽油都比較容易變壞㗎。亞麻籽裏邊嘅脂肪咧叫做多元不飽和脂肪 polyunsaturated fat 係比較冇咁穩定㗎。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容易被氧化㗎。亞麻籽咧，當磨咗粉之後咧，要放喺雪櫃啦，同埋亞麻籽油咧，最好咧平時都放喺雪櫃嘅。如果你咧係原粒買一包亞麻籽翻嚟嘅話咧，你食之前咧就需要係磨成粉啦。如果你係就咁原粒咁樣食嘅話咧，你嘅身體咧就排泄原粒咁樣排泄出嚟咧，就吸收唔到裏邊嘅營養㗎。亞麻籽磨成粉之後咧，可以點樣食啊？其實市面上咧，亦都有一啲嘅亞麻籽粉係可以就咁買嘅，咁啊大家睇下。咁我哋揾到亞麻籽粉 ground flaxseed 啦，同埋原粒嘅 flaxseed whole flaxseed 嘅。咁 flaxseed 天然咧都係冇 gluten， 不過咧如果係標明 gluten free 就避免咗污染咗 gluten 啦。咁但係呢啲亞麻籽粉咧最好咧都係放喺雪櫃去減低嗰個變壞嗰個速度㗎。亞麻籽粉可以點樣食啊？咁包括可以咧就係加入一啲嘅早餐麥片啦，可以加入飲品啦，可以加入粥啦。BB 嘅話亦都可以加落一啲米糊啦。咁個份量咧，如果 BB 嘅話咧，其實咧就1/4啊至半茶羹咧，其實都好足夠㗎啦。咁咧，但係至於咧大人嘅話咧，其實每日咧即係1茶匙最多去到1湯羹，因為亞麻籽咧嘅油分比較高一啲，熱量都會比較高一啲㗎，咁就要考慮翻每日就添加咗亞麻籽呢啲額外嘅熱量啦。咁咧肥胖嘅人士可能需要留意一下，唔好食得咁多啦。咁亞麻籽粉咧需唔需要煮嘅咧？其實唔需要煮㗎，就咁磨成粉咧，就咁等落去食就得㗎啦。因為咧多元不飽和脂肪咧，經由高溫烹調之後咧，其實咧變壞嘅機會亦都會係大嘅。咁我哋又睇下一啲亞麻籽油啊。亞麻籽油咧一般都係喺一啲健康嘅油嘅架上面會揾得到啦。咁我哋睇下呢一支嘅 flax oil 亞麻籽油先。咁啊睇翻個標籤啦，佢咧後邊咧 directions 咧都特別提到咧，就係話開咗之後咧就要掟入雪櫃，同埋唔好加熱，同埋唔好用嚟煎炒，可以加入沙律醬、smoothie 乳酪啦，同埋咧可以係放入一啲煮熟咗嘅食物裏邊嘅。咁咧亦都佢係一個豐富奧米加3、6嘅來源啦。咁啊 gluten free 啦，奧米加3脂肪酸咧就都好豐富嘅。咁咧亞麻籽油咧同亞麻籽油嘅分別咧就係亞麻籽油未必有木醇素㗎。
嗱，亞麻籽油咧係植物油之中咧數一數二咧係天然係有 omega 3嘅一種油嚟㗎。其他咧一啲植物油話有 omega 3咧，其實都係添加入去嘅。亞麻籽油咧其實咧係可以用嚟，即係如果你係平時係冇一個定期食一啲深海魚啊嘅習慣嘅話咧，你呢一支咧亞麻籽油咧都係可以即係每日俾少量嘅 omega 3俾你嘅。咁不過咧亞麻籽油咧都係會比較容易變壞，咁要儲存喺嗰個雪櫃嗰度啦。咁同埋咧平時咧就係最好咧都係比較適合咧係用嚟放沙律啊。如果咧係一啲好有鑊氣嘅一啲嘅菜式咧會高溫去譬如煎炸，咁我就建議咧就唔好用亞麻籽油啦。咁啊今日介紹到呢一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我同埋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多謝收睇。